咁嗰年我又唔知道你係幾多年啦，而家講下10幾年前啦，通公司喺度揾我，係羅敏莊同郭邦揾我。喂，羅敏莊我同佢又冇拍過戲，係冇傾過偈，佢揾我做乜咧？係我最記得係服裝部揾我，係一味嗌我話郭邦我拍過戲，不過都冇啦，近幾年都冇同佢開過工啦。今生無悔拍過啫，咁我都即刻揾你啦。嗯，原來你哋結婚，係你想請我飲，同埋揾下你個仔揾下着數，着數就揾唔到嘅，因為你哋都知道我個仔係做酒店嗰度，咁你都好誠意遞張帖俾我。我咦係呢間酒店啊？你係啊？咁你個仔仔佢哋話你仔仔要做，會唔會有多少即係關照下又好，關照乜都好啦。咁我梗係啦，我係最豬事嘅呢個人，第一時間就翻去揾我個仔啊！喂，人哋訂咗我嗰個酒店嗰度結婚嘛，咁啊講咗大餐，咁我個仔咧就冇我咁激動嘅講嘢，即係冇咁衝動，氣定神閒。佢就話：佢話佢哋訂咗個廳咧，就規定係咁多錢㗎，係錢銀上咧我就好難幫係嘅。佢話：但係咧照顧上我哋可以，即係例如咧個台可以同佢褪闊啲咧，即係個廳可以同佢多啲咧。俾佢闊落啲嘅走動啦，帶多幾個人入去招呼，招呼你啲藝員朋友啦，咁都好開心啦，係咪？咁呢啲咧佢話呢啲佢可以做得到，即係佢個能力。